聖經申命記24章18節，要紀念你在埃及作過奴僕，耶和華你的神從那裏將你救贖，所以我吩咐你這樣行。求主幫助我哋常常記得神俾我哋嘅恩典，俾我哋嘅恩惠，記得我哋信主前我哋嘅貧窮，我哋信主前各種嘅污穢，神將我哋從罪惡當中拯救出嚟，叫我哋要記得神嘅救贖，記得神嘅幫助，免得我哋做一個忘恩負義嘅人。求主幫助我哋常常行在神嘅喜悅裏邊，照神嘅心意嚟到行。神既然拯救咗我哋，俾我哋真係喺神嘅面前有一個適當嘅回應，照神嘅吩咐行喺神嘅喜悅當中。佢嘅話語教導我哋每天如何嘅與佢同行，讓我哋能夠討佢嘅喜悅，為主做美好嘅見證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